Hello。你好，妹妹，你講啦。又係我啊，我第3次淨係第4次連你啦。之前呢，我同你講過，就係我自己從200斤減到82斤，1.7米幾嗰個女仔。分咗未啦，女仔？分咗啦。恭喜你。係咁噶，即係其實呢，我當時你同我講完，我唔信邪噶。我堅持同佢喺埋一齊。跟住今年呢，我跟咗佢返鄉下。跟住我發現佢屋企人成日黑我面，即係無視我嘅存在。跟住原來係人哋對我即係覺得我條件唔夠好。跟住到後面我問佢話，咁其實你中唔中意我噶？佢同我講佢中意我，但係佢對我冇生理性喜歡。我覺得咁你咪即係喺度呃緊我咯。好人卡啫。係啊，但係佢唔同我分喎。咁即係你就係自私咯，你就想要我嘅，即係要我對你好。你好耐冇睇我直播啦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所以我話呢個賽道根本唔需要在乎粉絲量，唔需要在乎在線量，因為我講嘅每一句，你哋聽完之後，傻閪。老張係個傻閪，跟住轉個頭咧，嗱你睇下我 BB 幾愛我，我唔驚啊，我唔驚啊！你哋第日嘈交嘅時候，分手嘅時候，老張講得啱，咪又翻嚟。我預判晒你哋好多人嘅結局，你哋唔信。其實你講嘅嘢我信啊，我冇唔信你啊，只係即係我份人比較硬頸啫，即係我媽同我老豆同我講唔可以做嘅嘢，我都要去做，我死都要去做，就係咁啫。即係痛咗啦先知。跟住你知唔知道佢即係你唔好理我用咩渠道知噶啦，反正就係佢可能我尋日晏晝同佢講完，跟住佢就再都唔覆我啦，亦都唔刪我，唔覆我，唔理我，跟住半夜佢下咗個數。好型啊，真係好牛啊，佢真係。所以係啊，分嘅手啊？尋日晏晝。咁仲有排啊？你兩個？我唔搞啦，直接同屋企人講咗啦。佢哋都直接同我講話唔中意佢，唔好搞啲咁嘢。可唔可以下次拍拖嘅時候冇咁快俾屋企人知咧？請問？好耐啦，1年幾啦。唉，未埋牙都冇必要俾屋企人知啦，你屋企又難搞。佢幾個月之前有一次，我屋企唔見咗啲金器，即係可能工人偷定係咩嗰啲咧。跟住我屋企人第一反應係我偷嘅，咁我嗰日同屋企人嘈交，佢行咗去我屋企，跟住我媽直接問佢：咁你有冇諗過同我個女領證啊？跟住佢直接講咗句話：年底啊，有啊。咁你點解你哋點解取決於同唔同一個男人喺一齊？係佢會唔會同你領證？你唔覺得好滑稽咩？我覺得啊，好搞笑啊！我同你一齊，因為你會娶我，我屌你而家，阿姐係咩攞唔出手嘅垃圾咩？係咯，我好差咩？我屋企有車有樓有租收，我工作又穩定，都唔係呢個問題，冇必要搞到咁鬼賤啦。我同你繼續落去係因為你會娶我，我屌你啊！再加上其實就算佢有錢又好，點都好，咁佢嘅錢都係佢嘅啫。咪就係咯。就算以後啊真係結咗婚啊，可能佢都會使錢喺我生嘅小朋友身上，都唔會使喺我身上啦。啲錢都冇明啊。你講過嘅。呢間公司創辦，你作為股東，你係攞個子公嚟入股啫嘛。對唔住啊。唔使對唔住啊，好多人都係啊，講唔聽講唔信，我唯一攞得出手嘅只有你嘅子公。對唔住，佢根本都唔會俾你其他嘢，唔需要對唔住你。呢世人你記住，你只需要同自己道歉就得。你唔需要同任何人道歉，唔需要同任何人道歉。呢世人都係 OK，NPC 嚟嘅啫。呢個世界因為我先存在，但我死咗嘅時候，我唔知你哋仲存唔存在。我懷疑你哋都係 AI。我就係咁嘅心態，所以唔好喺我面前搞啲係。我亦都唔會同你道歉，就係咁。我自己點爽我點嚟啊！我知啊，咁咪就係因為我太卑微咯。我記得我同你連麥講嗰句我自己都印象中嘅印象最深嘅一句話。
戀愛可以唔係咁嘅，我知啊。拖可以唔係咁拍嘅。我講直接啲啊，我同佢一齊，我唔可以同佢拖手，唔可以同佢錫錫，因為佢話佢有潔癖。你話你有潔癖，你去自殺啊嘛？你個胎盤喺你阿媽個子宮度出嚟嗰陣時，你成身都血水嘅，邋邋遢遢，快死啊佢！多閪魚嘅你。係啊，我傻咯。我從來我第一次同佢一齊，即係我識佢，我同佢瞓又好咩都好，我係唔知道佢有啲咩嘢嘅，係後邊佢。而且呢一道題呢一堂課，你覺唔覺得好可悲一樣嘢就係、你下定決心分手，竟然係因為對方下載咗個數？唔係，係我因為身體原因，我住咗院。跟住我唔舒服，我住咗院，佢一定要去醫院睇我，但係我插咗尿袋，我唔想俾人哋見到，即係我覺得我係有尊嚴噶，因為插尿袋係得塊布冚住噶啫嘛，冇着褲嗰啲嘢噶嘛，喺婦科，即係我唔係啲咩隱性乜乜病，即係只係普通嘅一個小手術啫，但係我要插尿袋，跟住我同佢講，我求下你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嚟睇我，你俾翻少少尊嚴我。跟住佢一定要我開視頻，一定要我。我知啊，我身邊有個，我直接咁講啦，我前任閨蜜，呢排都同我玩得幾好，即係佢呢排都成日約我飲酒。佢上一個拍嘅係女仔，富婆嚟嘅，白富美真啊，年幾年啊，即係我話飛去馬來西亞生咗個謝總生咗個嗰個。存款買一台 L7俾上一任唔知男朋友定女朋友，反正兩個都係女仔嚟嘅。好啦，而家拍咗個新拖，我同佢嗰個新男朋友飲咗一晚酒。我所有嘅肢體語言動作，我就講，我第二朝走醒之後，我先同佢講，我話你咁嘅情況，你就應該揾一個分得掉手嘅男朋友，即係唔好話分咗手仲要左糾纏右嘈拉拉扯扯，明白嗎？我話你咁嘅情況，你咁嘅狀態，你就應該揾一個分手嘅時候乾乾脆脆嘅男朋友。我話你而家揾嘅呢個，我唔知你中意佢啲乜嘢。我算我多口講句，佢甚至乎仲不如你前任。即係佢存款買一台 L7俾佢前任，佢前任一分手嘭一聲賣閪咗。我話你而家呢條仔仲不如你前任。將來分手嘅時候，我話好明顯係一個冇咩經歷、冇咩自信，但係控制欲極強嘅人。通常就係冇乜底氣、冇乜自信嘅人先會控制欲超強。哇！你老味出嚟飲晚酒，冚間成晚箍住，成晚咁樣攬住，跟住又覺得自己條女醉啦，又唔俾佢飲，搶個杯過嚟自己飲。你都係啊！我同你講過啦，佢控制欲都好強啊！我話拖可以唔係咁拍噶，真係。我知道啦，拖可以唔係咁拍噶，好鬆弛嘅兩個人可以有信任嘅，兩個人可以有交流嘅。跟住，即係我覺得我嘅要求只係你唔好喺我咁嘅狀態之下見到我啫。我只係想大家係一個，即係我唔好咁嘅樣嘅時候見到我啫。跟住佢同我嘈，跟住佢唔信我，跟住我知啊，佢服從性測試咗無數次啦嘛。呢次你唔俾佢，咪覺得係咁咯？因為佢自己就做過啲咁嘅事，知道嘛？佢自己就做過啲咁嘅事。BB 我喺邊度望緊啦，唔得閒啊，點實際上喺度作奸犯科。明白嗎？佢自己曾經做過，所以佢將你嘅行為、你嘅消失、你嘅揾唔到人代入咗佢曾經自己做過嘅虧心事裏邊。但係我冇呃佢啊，只係你呃唔呃唔重要，喺佢個視覺裏邊，你唔見咗、消失咗，你唔敢接視頻就係你嘅問題。你唔俾我見到你就係你嘅問題。你肯定喺度做緊啲怪事，你肯定做緊啲唔想俾我知嘅事，知道嗎？所以。我到後邊斷咗一年之後，我直接就同佢講話咁算啦，咁就大家就咁啦。咁我就因為我都好驚我自己心軟，呢個係事實，所以你分完手都仲去查人哋個手機有冇下載咩軟件，我覺得有乜嘢啫？唔係查噶，係偶然得知嘅啫。我冇去查，我冇資格查佢手機，佢冇俾密碼俾我。跟住就反正係偶然得知嘅啫，咁我都覺得我應該死心啦，都已經咁咯。你下一次拍拖唔好再因為對方嘅行為令你死心，你先離開，你自己判斷到合唔合適啱唔啱噶嘛？
你老尾你拍拖嘅時候，你舊年年尾嘅時候，我都話你咪嫁咗你係慘啦呢個人。跟住到後邊，即係因為佢家境係好過我家境嘅，咁跟住聽我講埋先，跟住到我同我屋企人講分咗手之後，我屋企人好直接同我講話，覺得佢一啲禮貌都冇，可能覺得自己屋企好過我哋屋企，跟住就見到面都唔打招呼，咩都唔咩嘢，咁就講呢啲嘢，就話又唔尊重你又成咁，跟住我屋企都話分手分得好啊。點講咧？現實當中都好多啦，我都話咯，有陣時朋友喺度食屎嘅時候，所有人都係即係唔敢勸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明明望住你個 friend 喺度食屎，攬住堆屎，好撚香，好撚愛，一日到黑同張屎晒恩愛嘅時候，即係你就咁種狀態，屋企人都唔敢講你。係啊！你就喺度食緊屎，跟住攬住堆屎，我好愛佢啊，媽咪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即係所有人都唔敢勸你，你知嘛？係啊。跟住佢成日 PUA 我，話我生得唔夠靚，唔夠瘦，唔夠佢啲 ex 好。佢屋企人都覺得我唔夠佢啲 ex 好。跟住我呢啲嘢，我從來唔敢同屋企講，亦都唔敢同我朋友講。唔需要啦。當你下一次收到呢種評論嘅時候，呢種評價嘅時候，你已經知道咩回事啦。你老味，我冇你前任好，關我咩事啊？你去揾佢哋啊嘛，係咪？你唔覺得一樣嘢咩？就好似喺條街度，你見到部勞斯萊斯，關我閪事咩？你有錢，我又冇得罪你，你又唔會俾我，你明唔明嗰種感覺啊？你有呢種心態先得，你真係要有呢種心態先。你喺條街度見到啲咩跑車，你見到啲咩有錢人，見到啲咩家境好，你關我閪事咩？我屌你啊！你家境好關我咩事啊？你家境好，我開唔到飯咩？明白嘛？唔好因為人哋嗰啲所謂表面上比你優秀嘅嘢，就要我做乜柒要咁閪辛苦去委屈去冚家圈遷就你啫？我唔明，我真係唔明你哋諗乜嘢喎？家境好大晒啊！我冇食煙啊，冇食煙，雙手喺度，我冇食煙，我冇食煙啊！呢個唔關人唔人間清醒事，好多嘢你們出身咩係嘛？你們出身咩真啊？去下濾鏡啦！你有錢係點啊？你家境好係點啊？我又冇得罪你，我唔使歸挺你吧？我唔係戒煙呢個提示我食煙，我冇食煙，兩隻手喺度，雙手在這裡，出下咩啦，好唔好？而且我呢排睇阿天書佢哋嗰啲婚戀連線啊、擇偶定位啊，好閪搞笑，睇到我。家境係下限，顏值係上限，健身啦，健身啦。你哋點會仲有？你哋好奇怪，點解硬係黐住嗰啲踩你嘅人嘅？點解硬係去俾人 PUA 到嘅？你話我唔好啊，拜拜，我去搵話我好嗰啲人玩。你話我醜樣啊，拜拜，我去搵話我靚嗰啲人玩。即係佢話你醜，佢話你唔夠靚，你仲要證明俾佢睇我靚。你乜水啊？你邊位啊？我真係理解唔到嘅，真係。我真係理解唔到，點解人哋踩你哋都唔走，人哋話你哋都唔走，人哋唔尊重你哋都唔走，我都唔明，我真係唔明，點解硬係要向嗰啲不停貶低你、不停批評你、不停攻擊你嘅人不停要喺佢哋面前證明啲乜撚嘢啫？拜拜，你踩我，拜拜，你話我唔好啊，拜拜，你外耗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外耗下啦，唔好內耗啦，你外耗下啦。消耗下人哋啦，核突下人哋啦，惡心一下別人好嘛？唔好一度係惡心自己係好內耗啊！中意你老味，有咩可能會中意一個唔啱踩你嘅人咧？我唔明，賤，人之初性本賤，人點會去中意一個唔啱唔中意你嘅人咧？人點解會中意一個貶低你嘅人咧？賤。M 唔係咁抵噶，唔係咁 M 抵。呢個同原生家庭都有關係，因為呢個門面我大概依稀有啲印象。即係你可能覺得個男嘅管你就係愛你，個男嘅查你就係愛你，個男嘅控制你就係愛你，唔係喎，我唔係喎。雖然我阿媽控制力都好強，我早就逃離咗呢啲噶咯。我唔覺得你所謂嘅為我好，我唔覺得你控制我，我唔覺得你管我，我唔覺得你批評我係為我好，唔係。呢點要多謝蔡老師。由細到大就 PUA 我為你好咋，我係你媽嚟噶，唔通我會害你咩？我覺得你害緊我，
我覺得你害緊我唔制。你唔好將你嘅好，你唔好將你認為嘅好放喺我身上，唔撚需要，多謝你。對方拒絕了你的道德綁架，真係啊！佢有特質吸引佢，有咩特質啊？查手機個特質啊，即係覺得自己被需要啦，被看管啦，被控制啦。我又拒絕俾人控制，我又放棄控制人，就係咁咯。我而家就係挨死死，冇咩放唔低，冇咩解決唔到，又冇咩唔可以放棄，又冇咩唔可以理解，就係咁啦。人到中年有咩心態？什麼都可以理解，什麼都可以放棄，什麼都可以接受，什麼都可以不要，就係咁啦。人生最強嘅3種狀態啊嘛，我咩都有啦，我咩都冇啦，我就係第3種，我咩都唔要啦，我唔要啦。口碑呢一塊我應該係喺佛山街應該出咗名啦。口碑呢一塊，做個人渣都幾開心真係，唔係雀仔叫我買隻雀俾佢，做個人渣真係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。早啲啊，今晚應該要早啲。我唔入你嘅局，我又唔在乎你嘅認同，我又更加唔聽你嘅反對，就係咁。冇得嘈啊！呢個窗關唔到，他無可他，冇錯。點樣做人渣？唔需要人哋嘅肯定，唔需要人哋嘅肯定，明白嗎？邊個講你都係講壞話嘅時候你就係做啲人渣啦。所以你哋好多，即係你哋好多人批評我或者黑粉如何這般，我好開心嘅，證明我做咗你哋想做又唔敢做嘅嘢。